Hello，大家好，傾談淺唱嘅主持人阿 Mike，今日邀請到我哋一個嘉賓髮型師阿 Sam。咁今日咧，我哋嘅主題咧就係去分享一下咧一個經歷啦。咁一個超過40年嘅髮型師啦，咁以前都從事過唔同嘅一啲舞台嘅表演啦，一啲嘅髮型嘅比賽啦，亦都依家係一個評審喎。亦都邀請佢去自我介紹一下，同埋講下點解佢嗰陣時入行係因為啲乜嘢契機。大家好，我叫阿 Sam 啦嚇。我都係姓許嘅嚇。剪頭髮有個阿 Sam 許嚇，唱歌都有個 Sam 許嚇。我成日同啲客都係咁樣開玩笑咁講嚇。咁希望個客人記得我哋啊嘛。喺我哋80年代入行嘅時候咧，咁係嗰陣時就係主力咧都係一啲髮廊啦。咁嗰陣時都仲未曾興起話嗰啲髮型連鎖店嗰啲咁嘅。咁我入嗰間學嘅時候咧，咁佢哋初期頭一年咧。我哋入去嘅時候咧，佢哋都未曾係呢個髮型連鎖店。咁我哋入去大半年之後咧，咁佢哋開始就係公司資源整合，咁就係第一代同名髮廊鎖店啦嚇。到而家佢哋都仲係嘅，但係就名咧，咁佢哋都會有變更嘅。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就都叫做幾幸運，就係即係睇見嗰個發展蓬勃啦嚇。咁到而家咁喺以前入行嘅時候咧，咁因為以前入行咧佢係冇咁多專門嘅髮型學校咁係去到呢個80年代嚟咧先至開始多啦嚇，中期啦應該係我哋嗰陣時學咧都仲係師徒制嘅。咁我哋嗰陣時師傅咧就太子嗰邊啦嚇，咁都其實都叫做幾辛苦嘅嚇，因為後生先至可以捱得到嘅。其實做髮型呢一行咁嗰個洗禮嚟嘅嚇。咁個師傅平均一日咧有成60-70個客嘅咁如果係去到即係過年嗰啲咧就過百嘅咁即係喺我哋而家想象之中，冇人想象得到話喺嗰個師傅可以有咁多嘅客啦。咁當然一樣嘢啦，咁都會係需要一啲助手嘅，即係幫佢剪完個頭髮或者係有啲咩造型嗰啲咁嘅咧，咁我哋要跟住喺佢後邊嗰度學啦，幫佢先處理好咗，等佢到埋嚟做嘅時候咧可以快啲啦嚇。咁我哋嗰陣時聽過一啲老前輩啦嚇，咁嗰陣時都喺太子嗰邊有一個叫余嘅好出名嘅嗰陣時係，咁話俾我哋聽咧，佢一個過年咧嘅年30晚朝頭早6點半啦嚇，6點半好早6點半好早咁佢咧就收工嘅時候咧就差唔多係第二日年初一嘅6點半啦，2個鐘唔係12個鐘，24個鐘咁就係話佢嗰陣時咧就有6個助手。跟住喺佢後邊咁，即係以前就會話有啲咁即係咁笠嗰個機啦嚇，佢住嘅，咁佢嗰個係攞嚟 set 頭咁即係你見佢頭咧長頭髮攣攣地嗰啲咁咧，就係用嗰啲咁嘅工具去做啦。即係我哋即係咁佢呢個咧就180啦嚇，咁我哋嗰陣時跟嗰個咧都120噶啦咁就跟住佢喺後邊嗰度幫佢哋吹頭啦。咁係喺我哋做呢一行咧喺即係嗰個年代啦嚇，咁嗰個分工咧佢哋有分得都叫做啲嘅。但係個名稱就同而家唔同啦。咁我哋嗰陣時有洗頭啦、電髮啦，咁跟住咧就呢兩個項目之後咧，你一定學完之後浸完之後咧，就叫做助手咯。咁你一定要吹頭吹得叻噶嘛。即係喺嗰個年代，你剪頭髮唔叻唔緊要最緊要你係即係吹到個頭俾個客滿意先係做到佢。係啦，嗰個咧就應該係因為你係臨升做師傅之前咧，以前就學嘢咧，做我哋呢行就話教曉徒弟好師傅啊嘛。咁個師傅就話喺你嗰度，你幫佢嘅時候咧，就話大家有個即係互利嘅關係啦。你學到你攞到個技術，第日你就會爭食噶咯喎。咁你喺呢個時間咧，嗰個收入咧係少啲嘅。咁就我哋嗰陣時都捱咗8-9個月，都好長時間，都好長時間。嗰陣時係得嗰1個月，嗰陣時就我哋6蚊，即係你計下就1個月，我哋嗰陣時就即係唔使翻足30日啦，即係總之係1個禮拜1日啦，係咪？咁你仲有食埋個晏晝啦，晏晝就即係你計佢10蚊到啦，最平10蚊到啦，咁你一日計埋，咁好彩我哋唔食煙。咁唔食煙嘅時候咧，咁有一樣嘢就可以慳翻啦咁同埋就我嗰陣時入呢間鋪頭，我都有即係都觀察過嘅，因為呢個係一個介紹我哋入去噶嘛。咁佢話呢間嗰啲人都叫做正派啲嘅第一件事，佢哋嗰間鋪頭冇乜人食煙嘅。即係唔會話禮拜6日嗰啲咁樣咧，就開住個收機得你同你剪頭髮，一味就聽住賭馬，咁就入唔到錢嘅好正經嘅。係啦，即係叫做幾正經嘅髮廊啦。即係咁我就嗰陣時就去即係正式就學，就去正式去。